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客串 channel 嘅 Jason。咁今次咧呢個 channel 咧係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。咁首先自我介紹多一次先。咁我叫 Jason 啦。咁呢個 channel 名叫客串啦，咁樣樣。咁點解會用客串呢個字去做呢個 channel 名咧？係因為過去呢一年啦，咁其實幫我以前一間我做過嘅公司咁啊拍嗰啲片，咁啊佢又會分享翻落我個 IG 度啦。咁然之後啲朋友仔識個朋友仔睇過，喂，其實你拍片都會有人睇嘅喎，可能咁樣，你有冇諗過試下咁樣？咁亦都有陣時我做個行業啦，咁我做咗好多年零售噶啦，咁啊有陣時同啲客人傾偈啦，我賣嘢比較 chill 啲嘅，即係可能我唔係即係好似一啲公司下去咁好 formal 咁同你講歡迎光臨嗰種，走去同啲客傾下偈啊，輕鬆鬆咁樣樣 chill 啲嘅。咁啊啲客傾開就話，其實你可以拍片喎，而家咁多人都做 YouTube 咁樣樣，咁啊你可以試下不如咁啊。咁多種唔同嘅因素啦。咁今日6月6號係2025年嘅6月6號，咁我咧正式同大家宣布啦。咁我呢個客串嘅 channel 咧正式開始。咁今日想同大家第一樣分享嘅就係咩咧？今日就係我份工嘅 last day。咁又點解咧？因為過去呢幾年啦，咁啊市道唔係話咁好啦，係咪？做零售咁做零售市道又唔係咁好，係咪？老細永遠就會同你講，無論你做幾多錢、跑幾多數都好，都係同你講市道唔好嘅，係嘛？即係大家香港人住得耐咧，都會發現就係香港嘅商業社會咧，都係即係唱衰不唱旺嘅，係嘛？幾多人嚟都好啦，都係話市道唔好啦，係嘛？幾多人遊客嚟都好啦，都係市道唔好啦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既然市道咁唔好啦，咁我覺得就不如俾自己嘅機會啦。咁啊，去試下其他唔同嘅行業嚇。咁啊，試下做 YouTuber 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打開日子嘅。咁希望咁多位朋友仔啦，識我嘅、未識我嘅都多多支持。咁亦都多多支持我 channel 啦，subscribe 我嘅IG 啦、Facebook 啦，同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share like 咁樣樣啦。同埋最緊要俾 comment，因為咧我諗初頭咧，你哋嘅 comment 咧係會令到我更加多靈感咧去講啲咩嘅。因為我而家都有少少緊張嘅，第一次拍片咁樣樣。咁但係你做咗咁多年講嘢嘅行業啦，即係零售業啦，咁啊對住嘅都係客人啦。咁但係而家我對住嘅咁大家係一個叫觀眾啦咁樣樣，觀眾嘅受眾啦。咁所以啲嘢啱唔啱聽我唔知，咁可能從你哋嘅 comment 咧引導我去一路做好個 channel 咁樣樣啦。咁啊多多指教先。咁啊頭先講過啦，今日係我公司 last day 啦，喺我嘅公司我 last day 啦。咁我亦都恭喜我自己先，因為脫離呢個暫時脫離呢個零售業，咁啊唔包保第日會唔會繼續做翻嘅，或者可能喺第二個途徑，或者喺 YouTube 呢度做一個零售都唔定嘅咁樣啊。你知啦，可能性嘅嘢你唔做就咩都冇可能，你做嘅就咩可能都有嘅啊。我成日都會覺得呢樣嘢嘅，咁所以今日呢段片除咗恭喜我自己離開辭職啦，發展嘅新嘅事業啦，咁亦都去嘗試一啲我未試過或者試過但係未做得咁好嘅嘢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好冇？咁啊，而家落嚟係講到咁多先，遲啲繼續拍新片俾大家睇。記住 comment 同埋like share 我 IG Facebook 同埋 YouTube。多謝晒，拜拜。